好快歌同你呢個角色同你個唱歌形象完全唔似咯，係好口吃、好內向嘅女仔咯。咁你去點樣去練一個口吃嘅女仔，點樣去揣摩咧？我都睇到，我都 feel 到你落咗心機。不如你分享下少少啊，唔該晒你。好，其實我覺得每一個 artist 都有好多唔同嘅面向嘅，而我覺得作為 COLLAR 嘅成員，一個 Marv 嘅身份，我係的確係擔任緊一個比較 strong 啊，同大家喺真實見到嘅可能會有啲唔同嘅角色啦。特別係演員嘅角色對我嚟講，可塑性係更加大，同埋我自己希望自己嘅可塑性都好大。咁所以今次拿捏其實對我嚟講係同我本身唱歌嘅身份係冇乜衝突嘅，因為都係另外一個即係研究啦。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嗰個即係鑽研或者溫書，就係透過導演 YY 同埋製作團隊俾我哋嘅機會啦，可以接觸到啱啱大家見到 credit 都有一啲言語治療師啊，或者係啲本身有口吃嘅朋友仔啦，咁佢哋都好樂意去分享，或者好樂意去話俾我聽到底我而家呢個口吃嘅情況啱唔啱咁樣，好奇怪咁樣講雖然，但係就因為口吃真係有分好多 status 啦，咁我冇辦法去評論自己嘅一個表現啦，呢個係我覺得我仲要再深究下，但係希望大家感受到我哋